Hello YouTube，sorry，咁今日就想同大家介紹下我啲埃及卡啦，係啦，咁我個背景就多咗呢本嘅埃及專屬雜誌啦，係啦，咁由於呢個背景咧令到個位好窄啦，咁所以就我就想轉翻個位咧就冇咁窄嘅，可以俾我介紹下啦。係啦，咁翻嚟啦，呢個節選咁就係，咁我而家就分咗2本卡簿啦，大致上就，咁但係我發現應該我用 BS 卡簿嘅，咁就係舊年啦，好似係舊年菜送俾我嘅，因為佢唔要啦，定唔知佢有2本啦，係啦，叫佢喺下面 comment， 然後如果有興趣嘅話就喺下邊睇啦。咁就呢本 N 卡嘅卡簿咧就比較亂啦，係因為咧佢係一套擺一格咯，佢係 OK， 咁就唔多講啦。即係咁易 show 下俾大家睇就得啦。啲 N 咧我就全部都係一套噶啦。咁大家發現呢2個會擺 R 嘅咧，咁等等啦。OK。先啦，拖一拖機先。托得部機嚟又托唔到本卡簿。係咁就喺呢個位啦，掹咗出嚟之後佢會有呢套啦。睇下先睇埋到，係啦，就會有呢套啦。掹咗呢張出嚟之後，咁點解咧？其實因為咧，佢對鞋啦，其實就係呢套對鞋嚟嘅，咁下邊嗰個都係一樣啦，好似唔夠高啊部機，會唔會掉翻轉本卡簿太高咧？唔係，算啦，我都係高低不分嘅啦。OK， 係咁 show 一 show 啦。咁我第4彈爆盒咧，本來就拍咗片特別出啦，點知佢話發生啲唔知乜鬼嘢錯誤啦。同埋照小英有套小英嘅 P 唔見咗，好慘。OK， 係啦，咁之後就冇噶啦。係啦，然之後炒咗，就係本 BS Better Spirit 係啦。讀得錯就冇介意係啊，懷疑係啊，呢度就寫卡 file 啦，係啦，呢本卡簿我見空咗出嚟冇用，我先至攞出嚟用嘅啫。係，咁介紹完呢本之後咧，就介紹呢本啦。咁呢本咧就比較特別嘅，係呢本就係將你入學服啊、頭飾啊或者 R 以上嘅稀有啦，其實唔使講 R 以上，就咁講稀有得。不過佢成日攞出嚟張卡簿啲卡，咁得擺啲 ID 卡啦，你見到一張 OK 消費牌子，EG 入學服 ，RE 入學服 ，LAN 入學服，我當呢入學服。我當呢入學服啦，然後 Unica 入學服，Unica 嗰啲都係空嘅。之後就到呢個 RECP 啦，未 focus 啊，先生，我 focus 唔到啊，救命啊！又唔得啦，算啦，唔理佢。CP 嚟嘅，最新出嘅第4彈啦。終於 focus 啦，然之後就呢個我當呢 CP， 咁呢個係單抽翻嚟噶，然後第一彈EG哥嘅English Sugar 嘅 P 卡啦，爭對鞋啦，然後 REP 又係爭對鞋啦，咁呢個 LAN 嘅第2季 P 係咪第2季？睇下先。第3季嚟，
記得阿蘭係有2套 P 嘅，之後就到我當呢 P 一齊唔齊嘅，然後之後就到呢個Unica P 得件衫嘅啫。咁然後呢個咧係EG哥同美葉同台嗰套衫嚟嘅，第一次同台啦。然之後 EG哥嘅個頭上有呢個白搭嘅，即係好多層髮啦佢係。然之後就到呢個 Featuring Girl 嘅R 啦，呢個我都唔記得係咩嚟嘅。係，然之後第2定唔知第3好似第3彈，係第3彈。係啦，然之後就呢個阿蘭嘅啦，但係我爭個頭飾，我有冇人可以同我換啊？嗱，咁就有冇觀眾可以同我換咧？咁就呢個 Space 有幾下啦，第4彈 R 嚟嘅，呢個第唔知幾多彈咧？第1彈啦。Focus 第一彈啦，4張都係嘅。好，係啦。Next page，咁呢個第3彈啦。然之後呢個第4彈嘅呢張係。OK，next。呢個佢呢個第1彈啦，佢呢個嗰件我係爭件上面一對鞋咧，但係佢係呢對鞋嘅，sorry。然之後就係呢個多呢嘅 R 啦，你知個2張 R，呢個欄嘅 CP 原本版嘅 R 啦 ，Spice 有幾下嘅，呢 Featuring Girl CP 原本版啦。呢個係 CP 原本版啦，都係。之後咧，後邊就擺啲 Angel 嗰啲啦。咁終於齊啦，我哋呢套咧，係我唔記得同大家講呢5卡布咧 ，Angel 送嗰啲啦，同埋 P 位以上仲有呢個 ID 卡咧，我都係入咗卡套嘅。我調轉咗添。我哋試翻入去 ，ouch！ go away！ 成套齊咗啦，然之後就到呢個奧伊，唔係奧伊，似切歌，唔知咩事。跟住之後就係到頭飾部分啦。咁呢張咧其實有少少殘口啲，不過人哋仲用到呢個 CP。呢個係比賽送啦，呢個就係入學服嗰set張送嘅。睇2張 CP 啦，咁呢個係簽名啦，同埋呢個邊個嚟啊？阿蘭嘅，咁同埋你會發現咧，佢有啲唔同咯。正常嘅頭飾卡係咁樣啦，但係咧，如果你即係後邊嗰班冇事啊，但係如果你正常嘅話咧，正常嘅 ID 卡咧應該係咁樣擺嘅，唔係 ID 卡黐線嘅，嗰啲叫咩？頭飾卡。但係咧，佢呢個 CP 咧，佢係調翻轉嘅咯，即係佢個條碼係喺度咯，但係人哋個條碼咧係喺呢個位啦，佢個條碼就喺呢個位咯，唔知點解，即係分數嗰個位，但係正常嗰個係喺個飾品符號呢個位。然之後仲有我當呢嘅呢個頭飾啦，呢個係LEGO嘅原本版咧，係咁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，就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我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